各位朋友，我係今次香港明星足球隊嘅村主持。嗱，今次我哋咧嚟到深圳龍華踢波啦，咁啊可以揾啲朋友呢度傾下偈好唔好啊？嚟跟住我，咁我。嗱，今日你係首發球員啦，第一次啊，第一次，有咩感受？希望每一次都可以。一定要表現你嘅速度啊，知唔知啊？你走得好快喎，加油！點啊？次次都係首發球員㗎，我都唔知點解真係唔夠人咩？而家明星都唔夠人咧。如果揾次唔俾你踢首發，你會點？咁就我計員當中咧，你踢呢個中堅位咧係最成績，真係多謝華哥身邊，所以都係因為記得華哥啲嘢，我都話你今年40年嘅大佬，真係絕對緊要，所以我哋堅持打好呢份工。多謝華哥俾機會我，thank you。講埋啲咁假嘅説話唔問你。小華哥，喂，你喺香港明星足球隊咧都超過30幾年㗎咯喎，我哋邊有階段最好玩啊？每一個階段都玩嘅，我咁大嗰陣時候玩，你依家大人更加玩。唔使介紹啦，老隊員啦，自由發揮，自由發揮啦！咁俾校長都叫入球機器，呢啲虛名嚟嘅啫，就係入到波先係叫入球機器。係啊，今日就係你展示你實力嘅好機會。冇錯啦，今日校長現場監督啊，我俾佢睇到咩叫做入球機器。係我叫你踢前鋒嘅。多謝華哥。你好耐冇跟我哋踢波㗎咯喎。唔係啊，因為我本身咧熱身嘅時候比較長啊，我熱身咗，今年我熱身咗咧5個月咧，終於可以出嚟啦。係啊，突然間都可能爭熱身嘅喎。真係咁，可能熱身夠半年先得。我諗你入到嚟都係半年左右到啦。我係最新嘅一個，係啊，我真係估唔到啊！好多謝華哥啊！最近睇一條片咧，講明星隊06年到到而家嘅，我見到基比啊後邊，嚇基比你唔該解放之前入咗嚟基比08年開始，08年靠你哋㗎啦。多謝華哥啊！國家好長㗎。哇！呢個又係我識咗好多年嘅好朋友吳多旭。你咁多年嚟喺明星隊咧，你覺得我哋有咩需要改善嘅地方咧？我覺得唔需要，大家玩得開心，開心最緊要，所以我覺得絕對冇問題啊！因為我覺得最緊要係開心。冇錯，同埋我好記得啊，蓋榮哥講過句説話嘅，見得一面多一面啊嘛。呢個係我哋大家昵稱佢做阿公嘅黃家英啊。其實咧，我就喺度咧做咩咧？即係吉祥物。話俾你聽，我哋香港明星足球隊咧，年紀最年長嘅就係家英哥啦。係啊。今年幾多歲啊？今年啊，啱啱80。80歲啊，80歲。唔係好大嘅咋，我仲有20年玩㗎。你80歲嘅時候，你會喺邊啦？你仲可唔可以踢波啊？你仲可唔可以唱歌啊？一定可以。如果一定要學好嘅，就要跟家英哥學啦。係啦。平時點樣保養嘅咧？最緊要係放鬆，個人開心，同埋咧就係個人要慈祥、謙虛、善心。我覺得阿家英哥咧係一個非常謙虛嘅前輩嚟嘅，好值得我哋尊敬。係冇料就謙虛㗎啦，係咪先？有料就不如驕傲下咯。咁冇啦，咁咪謙虛咯。多謝家英哥。好啦，今次呢個做主持咧個工作又完成啦。希望下一次咧揾其他嘅隊員做呢個主持，再揾埋其他嘅隊員做我訪問下，千祈唔好走雞啊！